各位菩薩，大家吉祥。咁喺淨土法門裏邊呢，依據嘅經典呢，有幾本嘅重要嘅經典。咁第一本呢叫做《佛說無量壽經》，然後就係《佛說觀無量壽佛經》。第三本我哋常常呢早晚功課或者法會呢回向，或者呢我哋有念佛呢，我哋都會誦嘅叫《阿彌陀經》。亦有好短嘅，有大勢至念佛圓通章。喺後期有一個行門咧，因為淨土宗咧必須要有個行門嘅。呢個行門咧就帶大家發願，所以咧我哋就依據咗咧喺華嚴經裏邊普賢行願品，我哋依據十大行願咧作為我哋依止淨土宗嘅信願行去發願去修持。咁所以喺觀無量壽佛經裏邊呢，我哋教大家去觀想阿彌陀佛嘅淨土。原來呢要從我哋自己呢去培養嘅，所以呢就經裏邊就話要觀咩呢？要觀無常無我。呢個無常就係個環境。咁所以喺觀無量壽佛經有16種觀，其實呢16種觀裏邊呢，係透過唔同嘅因緣，叫我哋去觀察自己、觀察環境，而能夠成就咗平等嘅我、平等嘅法、平等嘅觀。所以呢個觀係觀照，觀照內外，能夠兩者都能夠可以平衡到、了解到嘅，就猶如心經觀自在菩薩行深般若，我就透過呢個因緣深入佛教所講嘅慈悲與智慧呢個般若嘅核心。咁希望呢，我哋能夠透過誦呢本經呢，一係修念佛法門嘅基礎，因為呢我哋修咩法門呢，都依據經去修。好啦，依據經去修，我依經去修，我點樣能夠把經嘅內容融入呢細意度？仲有一定要思維，唔係淨係話院長講我明啦咁樣。仲要就係透過呢個分享，你哋去思維，點樣去思維呢？好好嘅當下嘅自己，同埋你每一步嘅因緣，每一步嘅環境，都令到你可以啟發到好多嘅智慧，令你哋呢深深呢能夠透過慈悲去培養、去長養我哋嘅菩提。咁我哋每個人嗰個離成佛嘅因緣呢唔遠嘅，係一念之間。呢一念嘅歡喜，你就能夠成佛。但係一念嘅怨恨啊，你會種咗下三惡道嘅種子。點樣拔除呢？要花時間。點解我哋唔花時間去種好多嘅善根，能夠我哋可以持蓋咗我哋嘅三惡道嘅種子嘅因緣？阿彌陀佛。